各位家長，你哋唔好以為啲仔女高考完你就輕鬆啦。跟住落嚟，佢哋要整頭髮、開 party、畢業旅行、買手機、買電腦、考車牌。早上起唔到身，夜晚唔瞓覺。入咗大學之後咧，問你攞錢先蒲頭，錢到帳就潛水噶啦。你以為考完高考就輕舟已過萬重山，殊不知係烏蒙山連住山外山。初中你驚佢考唔到高中，高中你驚佢考唔到大學，大學你驚佢揾唔到嘢做，出嚟做嘢你驚佢娶唔到老婆，結咗婚又驚佢養唔起頭家。中國父母嘅一生就係前半生為咗仔女嘅供書教學，後半生為咗仔女嘅成家立業，餘生為咗仔女嘅細路奉獻終生。真係偉大到啊！充1000減400係打7折，第二件半價係打75折，買2送1係打67折，買1送1唔係5折啊，3倍充值首次免單係打75折啫。你有咩好煩啫？除咗你老公唔同你玩，大把男人想同你玩啊。除咗你老公唔錫你，大把男人想錫你啦。淨係錫啫咩？做人有時調翻轉啊啱。拍拖中意就拒絕，唔中意先喺埋一齊，只有同唔中意嘅人喺埋一齊，先可以真正做自己，先可以咩要求都對佢提，亦都可以隨時飛咗佢。喺中意嘅人面前，你成隻鵪鶉咁；喺唔中意嘅人面前，你就可以亂柒咁嚟。拖咗咁多個，你仲未明啊？只有你最唔騷嗰個，復你嘅速度係最快噶。隨便拍冇輸過，認真拍嗰啲，你贏過咩？又好似係。如果你搵到好多錢，但係冇時間湊個細路，大個咗之後，佢會講：我唔要你啲錢啊，我要你嘅愛啊！如果你搵唔到咩錢，死慳死抵咁將個細路湊大，大個咗之後，佢又會講：以後我搵到錢，第一個養好自己先。如果你又搵到好多錢，又用咗好多愛將個細路培養成人，跟住佢會講：屌，我呢一世都俾你哋操控住啊！如果你搵到好多錢，但係冇時間湊個細路，大個咗之後，佢會講：我唔要你啲錢啊，我要你嘅愛啊！如果你搵唔到咩錢，死慳死抵咁將個細路湊大，大個咗之後，佢又會講：以後我搵到錢，第一個養好自己先。如果你又搵到好多錢，又用咗好多愛將個細路培養成人，跟住佢會講：屌，我呢一世都俾你哋操控住啊！講個冷知識俾你聽，打喊路都會出皺紋噶，塊面拉拉扯扯超過5000次就會有固定紋路噶啦。死啦！我每日打10次，一年3650次，死得啦！我唔使半年就有紋啦。仲有咧，我哋條頸嘅年齡比塊面咧快老5年啊！我塊面而家40歲，條頸已經45歲噶啦。仲有啊，低頭45度等於條頸掛咗3樽礦泉水啊！咁我條頸咪真係日喺度舉緊鐵？好似你咁咧，日日低頭玩手機，條頸肯定紋路深啦。咁點算啊？唔使驚，用我手上呢支 SDX 頸霜啦，有5重多肽波色因同煙酰胺，再加透明質酸鈉，跟住咧用呢3個按摩珠珠，日日碌下碌下，補水補濕兼按摩，日日用啊，條頸隨時亂過塊面啊！咁你俾我用啦。啲姊妹們選擇長期單身，不外乎3個原因：第一，懶；第二，懶得去呃啲男人；第三，懶得俾啲男人呃。咁你仲有冇第4個原因？我係因為啲男人懶得嚟呃我。高考700分同700萬人仔，你揀邊樣啊？你咩意思啊？分數可以用錢嚟衡量嘅，知識改變命運，知識創造財富，知識會跟你一世，但係錢係唔得，錢總會有一日使晒。做人唔可以太膚淺，我梗係揀700萬。咩叫鬆弛感啊？懶，高級感、扮嘢，精緻感、
夾硬扮嘢，親切感、比較自然咁扮嘢，文化感、扮到深藏不露，科技感、賣得貴，品質感、賣得更貴，藝術感，想賣幾貴就賣幾貴，咁都係唔好咁啦。女人唔會睇唔起你冇錢，但係會睇唔起你孤寒，女人唔會介意你俾唔到承諾佢，但係會討厭你畫大餅，喺女人面前你可以冇誠意，但係你唔可以呃柒佢，唔聯繫，即係唔中意，唔主動，即係唔在乎啦，唔回覆，即係唔想傾，唔解釋，即係唔重要啦，唔見面。即係唔想再屌你。你唔結婚，罪名就得一個，就係唔結婚。你結咗婚，啲罪名就多咯，唔生仔，生嘅唔係仔，唔生二胎，唔旺夫，唔服侍老公，唔孝敬老爺奶奶，同老公嗰邊啲親戚關係唔好，大花灑，唔做家務，喺屋企瞓懶覺，出去返工又話你唔湊仔。喺屋企湊仔又話你唔出去搵錢，如果結婚真係咁好啊，使鬼吹咩？咪係啲錢跌咗落地啊，仲要我教你執咩？